嘅 OOTD 勁 Q 啦，望下對鞋，對鞋係新買，對襪都係啦。然之後跟住咧，唔知有冇留意到呢件衫啦？呢件衫咧就係琴日我哋咪行嗰間鋪頭，我咪話喺小環買嘅。我哋上咗車啦，我哋唔知點解咧，呢度 Uber 咧 call 唔到喺酒店樓下咯。我想講咧，後邊勁長龍咯，唔知要等幾耐啦。我哋咧明明諗住喺 before 12點前嚟咧，啲人未放 lunch 咧應該好啲啦，但係都係勁長龍咯。我希望唔好等超過8個字。好得意啊！呢個係個鴨嚟㗎。我呢個咧係加咗鴨心同鴨肉咯。呢個係鴨肉啊！嗰種鴨味之餘咧，即係佢又係好腍好好食咯。佢呢個咧係個鴨心啦，跟住又好有偏嗰種油啦，跟住係好食咯，好滑啊！好大個啊！成棟商場都係。今日咧，我哋由 B1 行起啦，呢度勁抵咯，呢度咧好多標咗價嗰啲咧係3件1000 yen 咯，只要你買3件咧就等於3000 yen 咯，55蚊一件衫咯，勁平咯。啱啱咧喺度睇啦，呢條裙55蚊好抵，所以嚟試下，但係好明顯條裙唔好睇 ，pass。跟住呢條裙咧，其實都唔係我嘅 style，不過佢55蚊咋。如果買3件嘅話，咁抵，好難買。不過其實佢又唔係好修身咯，我覺得可以修身啲。我呢度咧就係我着得唔係咁好啦吓。咁呢度咧其實佢入邊應該再穿嘅，不過我懶得再穿。呢件反而係好似好少少，好難講喎。呢個 brand 我想講真係平到爆咯！我諗住買勁多乜眼影，每個只係550 yen。跟住知我用過一個啦，香港買40啦，跟住仲平咯。然之後跟啲唇膏咧，啲色咧都好 Q 咯，我試過勁靚咯，真係勁抵咯呢度。啱啱試咗 set 咯，好似唔知襯白色會唔會好睇啲咧？跟住呢個咧就係白色版咯，我覺得咁樣咧就勁 Q 啦，好靚，好可愛啦，即係覺得自己同埋佢啲 detail 咧好 decent 啊，做得好好咯，我覺得。跟住我就諗緊，可能就淨係買件上身咯。其實佢條裙咧啲 detail 都好好咯，即係佢喺度 bling bling 啊咁樣閃啊。鑽石咧就勁 Q 咯，好可愛，即係佢度又有泡泡袖啦，然之後跟住呢度咧係一條咁樣泡泡嘅裙啦，跟住勁 Q 啦，大家望下咧，跟住啲 detail 都做得幾好，跟住見得個身材都幾好睇，跟住好可愛咯呢個。我想講啦，啱啱見到呢條裙啦，勁靚啦，大家可以望下，即係佢好靚嗰啲泡泡啦，又好 Q 啦，即係啲色啊漸變間啦，好靚啊啲嘢。我而家就試緊件衫同呢條裙啦，不過就好似咧，呢件衫咧一耷低咧就會走光啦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同埋條裙咧就幾好睇嘅，但係就唔識講，就淨係換一件上身啫。即係睇落去咧，好似我會覺得好似我好努力去着得好靚，但係都好似普通嘅感覺。呢件就好 QQ 啦，可以望到佢後邊咧仲有露少少腰啦。跟住佢話咧前面嗰個咧可以同後邊嗰蝴蝶別轉咯，咁就更加 Q 啦。真係好得意，好似有種修女嗰種禁欲系咯。啱啱本身行過啦，跟住就見到件衫真係勁 Q 勁靚啦，超想買啦。然之後跟住但係發現咧，佢完全係冇彈力嘅，即係我想着咧都着唔到啦。行到好攰啦，跟住又好肚餓啦，隻腳又痛，腰又痛，跟住隻眼又會餃子。我哋坐低休息下啦。佢話第一嚿咧就要 no sauce 咯，佢話最正。入邊啲嘢好 Q 喎。啱啱入嚟咗間鋪頭咧，就試下呢條裙啦。跟住佢咧就係咁嘅，即係佢呢度咧就係有啲 lace 啦，跟住佢呢個頸咧係咁樣咯。跟住佢呢個咧就係咁噶啦，跟住都好 Q 啦呢個，即刻好日系 feel 啊！唔知呢個咧會唔會好拋得滯咧？好似好肥咯。你覺得呢？跟住呢度呢，仲有個打卡位咯，勁 Q 啊呢度，好搞笑咯！間鋪頭叫 Eat Me 咯，好得意啊！然之後跟住你可以望下佢個袋呢，都係有個 Eat Me 嘅。而家
試咗呢條啦，跟住佢咧入邊咧係邊度 bling 啊 bling 咁樣咯。呢條咧唔知會唔會有少少輕熟咯，咁樣嘅都幾修身嘅呢條。呢條裙勁好睇啦，可以睇下啲 detail 咧。呢度咧係啲 lace 啦，跟住扭扭，跟住啲紐啊，跟住咁樣好貼，跟住腳底下都再有個 lace 咯，好靚咯，感覺呢條裙會有一種即係好時尚嘅感覺。跟住呢度啲衫都好 Q 啦，你買全部都好可愛咯，我好想全部都買晒翻去。呢間真係見過我行嗰啲幾間咧，好靚噶，我覺得。我想講呢，啱啱嚟到呢間鋪頭啦，賣勁多家品啦，佢真係勁 Q。你冇即係咧，我認得呢個 France 個杯啦，呢度330 yen，我記得France 係貴啲。然之後佢勁 Q 啦，全部都望下隻杯，係咪勁靚啊？我想帶翻屋企先500 yen 咋，我想帶翻屋企啊！但係玻璃嚟個，跟住仲有勁 Q 好多嘢，好得意咯。跟住你再過嚟望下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個咧，放筷子勁 Q 咯，我想搬晒呢度翻屋企。我哋啱啱已經食完一輪啦，真係好好食咯！啲和牛咧好嫩啦，跟住但有一份咧唔知乜嘢咧就比較硬嘅，但係全部基本上份和牛都勁好食咯。跟住我哋而家嗌第二輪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不過佢嗰度咧有倒計時90分鐘啦，搞到我哋好緊張咯。我睇緊我差唔多將佢全部醬咧都點勻晒啦，轉嚟啦，跟住個 wasabi 係真係勁好食啊！呢個真係〜配牛真係好好食咯，跟住同埋呢個梗係理所當然嘅雪醬啦。我想講咧，啱啱食完一 round 咧已經好飽咯。佢啲和牛係好食，但係真係食下咧，真係就覺得好油啊，好飽啊，已經食唔落啦。我哋有120分鐘啦，跟住佢90分鐘前落單嘅，跟住而家其實仲有34分鐘，但係我已經食